一早啊酒店出門口，落大雪啊，白蒙蒙啊，路都睇唔到啊！哇，好深，頂唔順啊！你睇下，白雪雪，零下8度，我嘅手機就零下8度，人哋嗰啲呢就零下10度。哇！今朝早都唔知翻唔翻到去添啊，出唔出到車仲係一個問題。啲樹，哦，犀利犀利！再走嚟睇下架車出唔出到車先。聽日走啦！今日我覺得超凍啊！停車場睇架車先。埋晒啊！嗰邊停車場嗰啲車，成架車得個車頭露出嚟就對面嗰度。啊！呢架我哋租呢架車，今朝早要鏟一鏟雪啊，咪出唔到嚟啊！咁大雪都唔知，唯有行2、3公里咁樣慢慢行咯。呢架車我哋租嘅，今日要走啦，要離開呢個屋村啦。犀利，條馬路都見唔到，而家行馬路啊，行人路行唔到啊！睇下啲雪幾深，好行得辛苦啊！走啦，玉村，聽日返香港啦！好大雪啊！成條路都係啊！聽日返香港啦，今晚就再住多一晚酒店就坐飛機返香港。有啲唔捨得，直情唔捨得。你睇下呢條馬路，呢啲樹，今朝早落好大雪啊！離開屋村啦！你睇下呢啲雪，仲未踩到最深喎。今日行車要小心啲啊！再見啦，北海道！哇，呢個公園好靚啊！又會咁啱落雪落到，呢啲樹上總係雪啊！哦。
呢架車。好深。有人行過呢條路啊！雪雪。哇！使唔使咁深啊？哇！呢度好靚喎，睇下，我行過去啊！哎呦，好深啊啲雪啊！哎呦！唔好入去啦！你嗰個行到身，我哋嗰對鞋啊！哎呦唔得啊，行唔到過去啊！太深啦！係啊，好深啊！唔好入，嗰度插咗入去。夠你㗎啦，我哋。唔得唔得啊！呢度跟住人哋嗰啲路行，跟住呢條路行啊！雪靴都頂唔到啊！打橫。喺度玩雪啦嗱！啊，咁大個仔第一次啊，俾雪埋啊！我第一次俾雪埋啊！埋塊面啦，試下。得啦。你有泳鏡咩？玩嚟咗玩條河呢度側邊啊！你有時候踩落去嘛？哇，好深喎！又要佢抹。行緊啲，真係暴種。你睇住啊！冇水，而家就係睇住。冇水泡喎呢度。哇！好深啊！冇水泡喎。睇住啊，嗰個河嚟㗎。哎呦，都冇水泡。冇水泡嘅你。癲啊！跳落去。跳水隊。唔好啦，爹哋專揾嗰啲難度挑戰嘅，幾十歲係咁樣啦，關口衫都唔夠你。冇啦。好煩。冰嚟㗎。冰係我知係冰。咁你唔好踩啦。會唔會真係條河啊？係河嚟㗎。哇！睇下對面雪崩佢啦。唔係雪崩，飄雪。嗱，你想唔想影啊？你嗰個人咧做咩錄緊佢？錄緊佢。你想踩到佢變水喎？睇嚟。唔係啊，我睇下係咪冰啊？得啦。得啦。哇！凍啊！我隻手。嚇！即係最底係真係冰嚟㗎。好凍啊！我隻手。得。正。正。呢個公園好靚啊！啲雪啊去到人嘅半腰，我行下都唔夠膽行。你睇呢條河，好靚。呢度我哋行到呢度，呢個位置好深，唔夠膽再行。呢條河，好靚。嗱，呢度頭先我行過試下，行呢度啊，河邊啊，諗住行過去對面，好深啊，下邊係冰。嗱，呢條河。
結晒冰啊，河區啊。嗱呢條橋啊嗱，總係雪啊，行唔到過去。好啦，鬱春市好啦，走啦。拜拜啦，聽日返香港啦。啲人喺度鏟雪啊，好鬼高啊！嗰啲雪啊。好啦，今朝早到大雪啦。係啦，再見啦，鬱村，講咗好多次啦。啲雪好高啊，頂唔順啊！佢豬實咗啊！你要唔要行咗先？佢都唔喐，即係讓俾你行先。犀利啊！啲雪啊，今朝早落到，琴晚落到而家，啲雪而家行緊馬路都認唔到啊！咁呢部車錯喎，太冇，暫時起碼叫冇食過落去。又咩？啲雪仲高過車頂啊！嗰啲馬路側兩邊啊！因為佢條胎舊啊，佢條雪胎舊啊，頭先我哋試過。我哋呢條佢話係新噶嘛，新雪胎嚟。入油啲油槍喺上邊喎，日本嗰啲啊扯落嚟，油槍喺上邊扯落嚟。而家啲人喺度鏟雪，幾厚啊，仲勁過乜嘢啊？成個馬路都係雪，啲雪就仲高過架車啊！呢度係嗌嘅啫喎，未計你回轉頭先攞嗰啲喎。唉，超高興！哦，頭先嗰叫餃子。52件啊嘛，而家52對40幾件，冇人11件。其實唔算多，但係真係食。以前咧，你見到我哋同Rainy 去沖繩咁高啊，係一啲人咁高㗎。有搭高啦又。我哋係特人咁高2棟喎，但係。而家我哋都食咗60、70件啦。52件，你又唔聽人哋講嘢。阿君睇個52，一定有喺度估。放咗幾隻碟啦？2隻，放咗2隻碟。呢度係嗌嘅啫喎，未計你回轉頭先攞嗰啲喎。唉，超高興！哦，頭先嗰叫餃子。10件52件啊嘛，而家12對40幾件，冇人11件。其實唔算多，但係真係食。以前咧，你見到我哋同
Rainy 去沖繩咁高嘅，係一啲人咁高㗎。有搭高啦又。我哋係特人咁高2棟喎，但係而家我哋都食咗60、70件啦。我52件，你又唔聽人哋講嘢，我一睇到52，一定就喺度估。放咗幾隻碟啦？2隻，放咗2隻碟。仲有放碟俾你錄。有先，我錄多人㗎。俾你啊！搞晒。晒。係啊，有獎品啊！開嚟睇下咩嚟？影我個樣啊！我冇影你啊，影呢隻手咋？開唔到啊，關。真係好搞笑喎！壽司轉鎖匙扣，我覺得鎖匙扣一個。真係雪。呢啲雪高過架車啊！真係有啲唔捨得走啊！小洲文河3點幾已經天黑啦。上車啦，頂唔順啊！好大雪啊！小樽運河又咁啱啊！夜晚乜都睇唔到，又落雪。又而家落緊雪啊！冇人啊，夜晚黑。白雪雪個地下，好啦，呢度美配路途中食拉麵，而家影都冇一個呢個鎮。
成條路都冇人啊！6點鐘。